昨天阿媽姑媽兼阿嫂問起我泰國能去嗎？為乜咁驚？師傅起勢噏話好玩啊，多鬼怪在遊蕩。蝦我話查實係謠言，邊得咁鬼多？完全冇。衝出美麗新態度，大家好，話明美麗新態度啊！睇後面呢埲牆幾靚嗱，近年咧泰國出現咗好多嘅洋洋牧場，幾乎每一個旅遊省府都有啊！呢啲牧場入邊除咗有洋洋玩之外咧，亦都有其他嘅小動物啦，兼且好多景咧俾你影相留念嘅。芭提雅呢個都唔例外啊！每次嚟到都會見到一啲好新奇嘅事物啊，咁樣樣都幾得意嘅，不如睇下啲洋洋先嚟。咩？古仔嚟邊定係兩奶奶咪面，話俾你知啊，太靚 fans 多，在這裏有奇人奇事，食得最好，烤烤呢隻豆。喺個洋洋牧場裏邊咧，嚟成有個禽鳥樂園，禽鳥雞又算唔算禽鳥？雞又唔飛唔起，應該唔算係禽鳥嘅。咁孔雀算係啦啩？鴨又算唔算咧？鴨又唔多似喎。咁但係其實真正嘅禽鳥樂園喺裏面咧，裏邊咧有好多憤怒鳥，好得意嘅。咁我以前咧俾佢襲擊過，咁就去睇下先啦。嗱，呢一個洋洋牧場裏邊咧，另一個賣點咧就係呢度啲憤怒鳥，即係都好憤怒嘅。喂，開憤怒啊！自己都會走嚟去親啲人類嘅咁樣，咁跟住咧仲要得意到咧，呢度有隻天然大龜，哇！好大隻，龜同雀咧可以共存嘅原來。啲雀仔咧就冇經訓練嘅，咁但係咧就唔怕啲人類，咁我喺度噏嘢，咁佢啊喺度親我咁樣嚇，個感覺都幾得意幾有趣嘅。咁嚟我哋嘅攝影師咧都受到襲擊，哈哈 ，OK， 餵佢食嘅先得，冇嘢餵佢都走過嚟，有嘢餵更加唔得了添。哇！我感覺到我自己都係雀鳥嘅一部分。雖然我係一個即係年紀翻咁上下嘅大男孩啊，咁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個感覺都好似入咗一個小朋友嘅世界咁。喂，唔好亂咬我啦，啲衫咬爛㗎。乖乖，乖乖，乖乖，嗨！哎呀！嗱，唔好喺我頭度屙屎啊！唔該，啱啱洗咗頭嚟啊！你識講嘢㗎你而家？嗱，今時今日喺泰國好多地方都有草泥馬俾遊客去玩啊，同埋去餵咁樣。咁但係較為近距離接觸咧，就可以話芭提雅呢一個，你睇幾近，真係好近喎咁。咁買呢啲嘅蘿蔔片嘅價值咧就係20匹一袋嘅，睇好唔好食先？都幾好味喎，哈哈。咁呢啲嘅草泥馬可能真係久經訓練咧，係咪係馬經訓練咧？所以就唔驚人嘅，啊，又唔怕人喎，哇！你好嘛？嗱，俾你食啦，你又食啊嚇！人人有份，啊唔係馬馬有份，好唔好味咧？